得軟啊！裝修佬啊！裝修佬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裝修佬，歡迎收睇今日嘅生活小百科。今日嘅生活小百科，我係同大家講下熱熔膠嘅。可能好多觀眾都會即刻扯熱熔膠啫嘛，有邊個唔識用啊？插完電之後擠啲膠出嚟咪係咯。其實邊有咁簡單啦？我講一個小故事俾大家聽啦。我屋企有兩個女人2年前用一支熱熔膠將個拖板黐喺個櫃上面，結果唔夠2個禮拜就跌咗落嚟啦。咁我用同一支膠黐同一個拖板去同一個櫃嗰時，2年後嘅今日。嗰塊拖板仲喺度黐膠住咗嘅，所以大家其實識用唔識用咧係差好遠嘅。咁我而家同大家講下有咩事有咩撩楞位會引致佢黐得唔實啦。個原因好簡單嘅啫，支熱熔膠咧佢呢個位置咧叫咩好咧？當佢係窗膛啦，因為佢都係支槍嚟嘅。咁呢個窗膛位有個發熱線嘅，咁啲膠就塞落去，咁發熱線熱溶咗啲膠，我哋先至可以擠佢出嚟。咁呢個位大概2寸左右啦。咁大家諗下啦喎。你熱好晒啲膠，擠晒2寸嘅膠出嚟，跟住伸入去個膠，其實係未溶得好晒嘅時候，你又擠佢出嚟，咁嗰啲黏力咪差咗咯。其實就係一個咁簡單嘅道理㗎咋，係咪好容易明白呢？咁大家以後黐膠嗰陣時就小心啲咯喎。咁今日嘅生活小百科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